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睇11A、12A 同一個戶型啊。咁啊，呢個係個 floor plan 啦。咁啊，1439尺，陽台呢就係231尺嚇。咁呢個門口入嚟呢，就係洗衣機、乾衣機嘅位置嚟嘅。旁邊其實係有空位呢，放啲雜物嘅。咁啊，走廊入嚟啦，呢一個係客廳嘅洗手間嚟嘅。咁啊，裝係浴缸啦。呢度有兩道門嘅，左手邊呢係主人房，右手邊呢客房嚟嘅。主人房相當大嘅，通常放個 California King 都係綽綽有餘嘅。咁同埋呢間屋有兩個特點，佢有兩個陽台門嘅，一個呢係主人房出去，另一個呢係客廳出去嘅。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主人房仲有一個 walk-in 嘅 closet 啦，咁啊即係一個衣帽間咁嘅。呢係一個 double sink 加一個 walk-in shower，向北嘅呢個窗。馬上嚟睇呢，呢一個係一個客房嚟嘅，又係向北。但係呢，其實呢，你睇到嗰個係有少少斜斜地嗰個景呢，係望到出邊嗰啲 bridge 啊、嗰啲水啊、鐘樓啊啲乜嘢嘅。咁呢個客廳嘅衣櫃11A 呢係裝晒嗰啲 California Closet 嘅，咁係會有即係算係大裝修咁咯。呢個客廳一字形嘅一個廚房，客廳呢有陽台門嘅，可以睇到個陽台係相當嘅長㗎，咁都幾實用㗎。其實可以擺幾多嘢㗎，即係啲凳啊、台凳凳都 OK 嘅。呢一個係另一個客房，咁呢一個客房呢係有兩個衣櫃嘅，一個就係稍為普通啲啦，另一個呢就係一個衣帽間嚟嘅。其實咁呢11A 係會有 California Closet 嘅，即係成間屋都有嘅，每一個衣櫃都有。咁啊，再睇翻呢個大概嘅 layout 啦。